度就係水尾村啦。呢個池塘啲鴨係假喎，呢度呢幾隻。好靚啊！打幾都好睇啊！入嚟之後咧，就一路靠右邊嗰條路行。竹樹幾好喎，我覺得。好行嘅，裏邊有人喺度排地嘅。哇！大嘅，大幾好喎！好有咩 feel 啊？你睇下，種晒啲嘢，真係呢度種晒竹係嘛？前面嗰個就係雞公嶺啦。好廣闊，嗰邊係錦上路。交氣嘅，你用一個播嗰啲細橙子度。喺畫面睇可能冇咁斜，但係其實實質上係嗰度係真係斜嘅。我哋屋企有啲舊遮唔要嘅，好睇。依家雖然蒙蒙地啊，但係都見到青山嗰邊，九徑山。呢個就係源頭山啊！哇！依家個山脈好靚啊！係咪應該要行翻上先？我哋又係一段好斜嘅路段啊！哇！呢個位就係頭先我經過嗰個池塘，咁一路行咁一下咧，就有個遇到有人露營嘅位嚟嘅，跟住經呢啲山上嚟。好叻啊！好似仲好遠。隻龜咁啊！嗱，嗰啲都捱過啦。哎呦，好殘眼啊！唉，你戴咗眼鏡定殘眼？哇！吹下乾咗好多啦。我頭先件衫揸住出汁㗎。再落斜少少，再斜少少。喺呢個山頂度落山啦，落山就喺另一邊呢個位置落嘅。咁一般人咧就會喺呢個位置突出。咁如果蛇鼠隻咧就喺呢一度。背晒嗰個呢個
正㗎。你唔驚，只要你唔驚就得㗎。但莫問此去那時還，分離難說短暫。若日後大家再見面，必會像一雙苦眼啊！老鼠啊，好似豬咁喎。呢隻蛇鼠隻嘅老鼠石啊，係，影先啊，老鼠石啊！幾經辛苦嚟到呢度啦。哇，好大隻個鼠頭喎！影完個老鼠石啦，咁跟住要去嗰個蛇頭石嗰度。聽見咩？哇！你咁叻嘅，爬到嘅，後邊有路啊！係咩？小心喎，好犀利啊！揸住呢啲嘢。坐喺呢度。行啦，走人啦。過咗過嚟之後，我就出翻嚟啦，終於都都行到四下。好啦，依家行出去油潭尾嗰邊。好啦，呢個車路咧有一個路口，都係一條爛嘅車路嚟嘅。哇！頭先爭啲行錯路，好彩最終都揾翻條啱路。